呢一個係 Keeping Busy 嘅木磚努力遊戲。咁呢，佢入邊呢係會有一副木磚啦，同埋一紮嘅遊戲卡牌嘅。玩佢嘅步驟呢非常之簡單嘅啫。我哋喺咁多塊卡片入邊呢，揀一塊卡片出嚟。喺卡片上面呢，我哋會見到唔同形狀嘅積木啦。我哋呢就喺我哋嘅積木入邊呢，揀翻相應形狀同埋顏色嘅積木呢，就拼翻落去呢度，拼翻落去張卡片上面，好似我而家咁樣。咁呢，拼滿咗之後呢，遊戲就完結，就可以再玩過啦。入邊呢會有唔同嘅卡片，卡片呢代表住嘅難度呢亦都係唔同嘅，大家可以根據你嘅能力去選擇。